感謝大家收聽 So Talk， 我係你嘅心靈清道夫。上一集我哋講到第一把鎖匙暫停，我哋學識咗喺情緒衝出口之前停一停，俾自己一個空間。但係暫停咗之後呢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第二把鎖匙，佢叫做觀察。如果暫停係剎車嘅話，咁觀察就係打開你嘅車頭燈，等我哋可以清楚咁樣睇見前面嘅道路，唔再喺黑暗中亂衝亂撞。喺正念溝通入邊，觀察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定義。觀察係好似一部攝錄機咁樣，記錄見到嘅、聽到嘅，亦都唔加任何嘅批判，唔加任何嘅濾鏡。因為攝影機只會拍低佢喺度皺緊眉頭，但係我哋個腦就會自動解讀佢嬲緊我。攝影機只會拍低佢冇覆我信息，但係我哋個腦就會自動解讀佢好似唔在乎我。所以好多時事實嘅本身係我哋對事實嘅解讀。等我俾多幾個例子大家，可能你就會更加明白。例子一就係關於時間。兩個朋友相約咗之後，其中一個朋友可能會對另外一個朋友講：乜你成日都遲到㗎？喺觀察入邊，我哋約咗3點鐘，你3點半先到，呢一個係事實。但係如果你用你成日都遲到，呢個就變成一個攻擊。例子二可能係關於家務，可能你就會話：點解你成日都唔幫手做家務？但係如果你用觀察嘅態度去睇呢件事，呢個星期嘅碗都係我洗嘅，咁可能佢就會自動自覺去幫手做家務啦。第三個例子就係關於工作。如果係評論嘅角度嚟睇，你份工都做唔長，呢個係一個標籤。咁但係如果你善用觀察呢一把鎖匙，可能就會調翻轉，你呢2-3年都轉咗3份工喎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事實。評論係會令人即刻起槓，想反駁。但係如果喺觀察中嘅角度嚟睇，觀察係一個中性，對方聽到可能都會願意繼續聽落去。講到呢度，可能你會問：咁我點樣去觀察對方先叫做啱呢？喺第一層次入邊，觀察對方佢嘅表情、語氣、身體語言，客觀咁樣描述。我見到你扁嘴喎，我聽到你好似大聲咗喎。咁喺第二個層面入邊，可以觀察自己，呢個比較重要啲嘅，因為你要知道你自己而家嘅狀態係去到邊個層面。好似我哋上一集講過嘅暫停，就係騰出呢個空間，俾自己去觀察返自己。我而家身體究竟個緊張度去到邊？我心入邊浮起嘅係咩情緒？而我個腦又編咗啲咩故仔出嚟呢？有時正念溝通嘅奧妙就係在於先觀察自己，先唔會俾自己嘅情緒淹沒。然後我哋就會有能力去真正觀察對方。今日可以做一個小小嘅觀察練習，呢一個小挑戰。揀一個生活嘅場景，可能係同你屋企人食緊飯，或者同同事開緊會，甚至可能只係搭緊車。試下5分鐘，淨係做一部攝錄機，唔好評論呢個人好煩，淨係觀察。咦，佢講嘢好大聲，佢成日都喐嚟喐去，你就會發現，當你淨係觀察嘅時候，而唔去評論嘅時候，你個內心會平靜好多，甚至對呢個人會多咗一份好奇心。點解佢成日都咁大聲？點解佢成日都周身喐？或者點解呢個人成日都會自尋煩惱？大家可以嘗試下一個小挑戰，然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你今日所發現嘅新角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亦都可以做另外一個練習，一個小小嘅冥想環節，希望俾聽眾嚟一個豐盛嘅總結。而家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坐好自己，輕輕咁樣合埋雙眼，俾幾個深呼吸自己，同自己嘅身體打個招呼，感受下你而家呢個坐姿，呢個脊椎
呢一個你坐喺度嘅感覺，慢慢吸一口氣，然後慢慢呼出嚟，俾自己放鬆。今日我哋講緊觀察，而家我哋就一齊嚟練習下觀察自己，將你嘅注意力帶去你嘅呼吸度，唔需要改變你嘅呼吸，只係慢慢觀察佢，觀察呼吸嘅時候身體有啲咩感覺，觀察呼氣嘅時候有幾多嘢係自然放低咗。而家將觀察帶去你嘅身體，由頭頂開始慢慢掃落去，觀察下邊個位置特別攰，亦都觀察下邊個位置特別緊。只係需要觀察，然後同佢講一聲我知道你喺度，然後將呢個觀察帶到入去你嘅心入邊，觀察下今日你有冇咩情緒嘅起伏，可能係開心，可能係攰，可能係鬱鬱不悶。你亦都唔需要改變佢，你只係觀察佢，然後同佢講一聲我知道你嚟過。最後將呢個觀察帶到去你嘅念頭，觀察下腦入邊有咩想法飄過，可能係關於聽日嘅事，又或者係關於前幾日發生嘅事。好似望住天上嘅雲飄過，你唔需要捉住佢，只係需要觀察，然後溫柔地放走佢。你或者可以想像你揸住一個氣球，然後慢慢將呢個氣球放走佢。而家可以慢慢將你嘅意識帶返嚟呢度，帶返嚟呢個空間，帶返嚟你嘅呼吸。吸氣，感覺到存在；呼氣，感謝自己畀咗呢幾分鐘自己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你可以慢慢喐下嘅手指同腳趾，然後慢慢打開雙眼，感受返呢個當下。今日嘅禮物係你唔需要急住去改變任何嘢，你只係需要學會點樣觀察而唔加批判。能夠看清事實嘅人已經係攞返一半嘅力量。感謝大家收聽 Soul Talk， 我係你嘅心靈清道夫，亦都感謝你俾呢段時間自己。我哋下一集再講下第3把鎖匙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